Hello，咁我今日係第一次喺 YouTube 度拍片啦。咁如果有啲咩做錯咗呢，就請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就訂閱翻我啦。咁首先俾大家睇翻規矩啦。咁自己睇啦，我都唔多講啦。咁就希望自己大家就停止翻之後就睇翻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噶啦。咁首先我會 sell 翻一啲嘅聽啲賓啦。我會先 sell 一啲嘅聽啲賓係大隻嘅。咁有啲價錢咧就打錯咗啦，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，係啦。咁首先我會 sell 翻一啲嘅大隻聽啲賓啦，12嘅，有繩啦，電話繩嚟嘅，冇面頭有啲 crash 嘅。嗱，呢度面頭咧就有啲 crash， 唔知點解 focus 唔到。係啦，呢度有啲 crash 嘅，就係呢度明顯啲啦。之後咧大致上都冇噶啦。之後呢隻啦都係有 crash 嘅。係啦，就係咁。12。之後呢一隻12蚊嘅，打錯咗，有電話繩嘅，有少少嘅 crash。之後就會 sell 翻一啲細隻嘅聽啲賓。首先講咗呢一隻先，6蚊嘅，都係6蚊嘅。6蚊嘅，有4隻啦。咁俾大家睇翻大同細嘅聽啲賓有咩分別。咁就係咁樣嘅。咁大隻12啦，打錯咗，細隻就6蚊嘅。之後就 sell 翻一啲嘅我都唔知佢叫咩 squishy 啦，就係呢一啲啦。首先我 sell 咗呢一個先，好 soft 好 squishy。呢一個咧後邊呢度有啲生產問題啦。之後呢一隻啦，呢一隻後邊3隻都有電話繩嘅。咁就係6蚊一隻，6蚊一隻。之後就係呢一個嘅包，8蚊嘅，有電話繩啦。後邊本身就係咁噶啦，8蚊嘅。之後就 sell 翻一個8蚊三文治啦，係粉紅色噶啦，個餡就有電話繩嘅，冇 crash 冇 defect。咁之後就會 sell 一個嘅呢個麵包，17蚊嘅。咁呢個 Tino package 咧就爆開咗啦，17嘅。之後就 sell 翻2個嘅麵包啦，先 sell 咗呢一個啦。15嘅，之後就係呢個啦，呢個15嘅都係2隻啦，15蚊一隻。之後 sell 翻呢一個嘅 Rare Squishy 啦，係太古達人啦，金色嘅，有個波青啦，我唔知係咪波青啦，因為我唔記得晒啦。因為我亦都係第一次 sell 啦，所以有啲即係唔係幾記得啦。20蚊嘅，係扭蛋扭翻嚟嘅，有個
嗰個叫咩 tag， 有個 tag 啦，冇 quest 冇 defect， 20蚊嘅。之後咧就 sell 翻3塊嘅方包，呢3塊，第一塊8蚊啦，呢一塊8蚊啦，呢一塊都係8蚊嘅，3塊都係8蚊嘅，3塊8蚊嘅，之後 sell 翻3隻嘅麵包，第一隻係超香、超 soft、超 squishy 嘅，12蚊啦，有個手帶同埋電話繩啦。之後就係呢一隻啦，12蚊嘅，有個手帶有手繩。之後呢一個都係12蚊，有手帶有手繩，超香、超 squishy、超 soft， 12蚊一隻。之後 sell 翻呢一隻嘅鬆弛熊啦，但係即係佢話個老闆賣俾我咧，就話係鬆弛熊，但係我覺得一啲都唔似鬆弛熊啦。咁我俾大家睇下鬆弛熊嘅樣啦。鬆弛熊嘅樣係咁樣噶啦，但係咧佢咧呢個樣咧係一啲都唔似咯，我覺得係啊，就係咁嘅。鬆弛熊個樣就係咁啦，但係佢一啲都唔似咯，真係覺得一啲都唔似咯，所以咧就覺得佢即係解釋翻俾大家聽點解我會講佢係鬆弛熊啦。咁8蚊嘅，咁樣啦。之後呢一個嘅 Mickey 啦，Mickey Mouse 嘅 Mickey 8蚊嘅，好 soft 啦，超 soft，squishy 程度一般，有個電話繩，8蚊嘅。咁今次 sell 嘅 squishy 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段片啦。咁真係如果講錯咗嘢咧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，因為咧我第一次拍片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如果有意者就加翻 WhatsApp 同我講翻要咩啦，咁就 cap 翻圖俾我，就同我講翻就要邊個嘅。好啦，咁今段片就係咁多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